大家好，今日呢條影片咧，同大家講下小雲 10P 點樣安裝呢個 Smart YouTube。咁首先我哋開咗呢個 OR Reset 嘅 browser，咁然後就輸入網址咧同樣都係我哋打格處理，咁你要輸入8989 c.cc。然後就確定，打開之後咧就用遙控器下邊嗰個掣一路向下邊撳，然後揾到一個叫 Smart YouTube 嘅 icon， 揾到之後跟住就用遙控器個 OK 撳一撳佢，咁喺右上角咧就開始顯示等待同埋下載，咁呢個時間有快有慢嘅。一般就1分鐘左右啦，咁我哋等佢下載，咁就安裝完啦。安裝完跟住返回出返去桌面度，然後就用返加號，撳 OK， 跟住就揀返 SmartTube 嘅 icon， 然後就返回，咁你就已經裝好咗呢個冇廣告嘅 YouTube 啦。今日呢條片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